啊！你啲拍電影嘅人咁中意喺天台嘅，我要嘅嘢，要咩啊？我要嘢，你咪都帶嚟啦。咁即係點啊？上嚟天台曬太陽啊嘛。吹吹風就得。咩機會啊？我以前冇得揀，其實我想做演員。好啊，同監製講啦，睇啱啱俾你做演員。啊！你真係唔識嘅喎，你知我係監製。對唔住，我輔導你嘅啫，有咩同佢講？我其實一個係垃圾佬嚟嘅，見到乜嘢就攞乜嘢嘅。咁當然你自己興趣啦。我覺得每樣嘢都有故事。譬如我有一部 B&O 電視，佢係有埋 CD、DVD 入邊嘅。嗰部機講緊係40年前。呢啲我覺得喺嗰個年代，我到而家都不可思議。咁變咗我就好中意儲嗰啲嘢，同埋好多菲林機啊，因為我哋被 digital 淘汰啊，我想保留啲嘢喺度，即係傳俾有啲未拍過菲林嘅沖菲林嘅嘢，即係剪片嘅機、剪片嘅所謂嘅膠紙，我想留喺樹傳承啲嘢落去啦，即係趁自己仲有啲能力。我哋呢代人係嘅，即係我唔係話而家新一代冇感情，我哋呢代60年代後嘅人係比較有感情啲嘅，因為我哋窮過啦，我哋苦過啦，咁同埋又好奇怪，好多人幫助我哋啦。拍完水間學校，瑪麗喺鄉下過嚟，然後好多人幫佢。有人懷疑係嗰時香港係咁樣嘅咩？即係而家啲人真係薄咗好多嗰啲情，即係我嚟中學呢邊畢業，我就可以做好勁嘅攝影師，好勁嘅助手，都係人幫嘅，人教嘅。咁所以我希望呢種精神係傳落去咯。我其實小學已經開始認識音響，我仲記得我小學香港電台第一日話下星期立體聲啦，我就圍住喺個收音機度。我係好彩，我老豆有個真係立體聲嘅收音機喺度倒數咁。嗰時立體聲咧就有個紅燈喺度嘅，你一着咗紅燈咧，代表收到立體聲嘅嘢。咁所以嗰時我哋自細就有追求呢啲嘢啦。升到中學我就啱啱可以買吉他，我就見到青年會有啲吉他堂，咁就去學，就開始沉迷啦。彈吉他唔讀書，科紅，當然對白先啦。對白你一班人圍住睇演員，你會知道嗰種 feel 係點樣啦。咁當然你要睇景啦，你要睇景。喂，我點處理一場戲？咁第一即係為外景出身，我就會我第一鏡頭應該點擺咧？我叫啲人喂，你行啲位點樣睇啊？即係點樣可以 match 嗰個環境。我哋正係玩嗰場戲，其實我係衰多口啫嘛。自己拍臥底片，永遠都喺 disco 啊黑掹掹嘅地方。唔好啦，我去天台啦，就講錯説話啦。嗰場係難嘅，即係我去到我好少拍戲係未揾到我啲所謂 shot，因為我每次我睇劇本，我會黑埋眼，我腦係會出現好多畫面啊各樣啊。咁喺嗰場就幾束手無策，即係叫做無氈無線，變唔到。咁就成班人唔敢埋我身邊啦，因為我一發脾氣，啲人就唔敢埋嚟。我就周圍睇，真係正話你就左望右望就見到嗰塊玻璃有個行過，咁就開始嗰種 feel 就即刻嚟啦 ，feel 就嚟晒啊，然後跟住就好快拍晒一場啊！冇問題啦，而家大家知道啦，劉偉強係邊個。咁但係我都有個所謂宗旨就係唔想再重複近時啲嘢。你話齋古惑仔可以拍1、2、3、4、790都拍到㗎，咁多人物。咁但係
嗰時突然間就要去拍《風雲》，用咗大概年幾兩時間去創作《風雲》，咁不停去嘗試啦。我哋呢代就幾好彩，即係你點都得，你拍到你唔拍都得。新嘅導演係即係可能寫3年啊4年都開唔到戲，嗰時我哋唔係嘅，不停拍完呢部我哋 Easter 上要快啲趕，要趕暑假，拍完暑假要趕聖誕，趕完暑假要趕，即係我哋嘅年代太好，即係我生嘅年代比而家呢班電影人幸運好多倍。你又見到多嘢啦，我做攝影師可以拍好多大師啊，譬如徐克啊、李翰祥，你可以好似呢個就係我學習嗰樣嘢，咁變咗我哋好多嗰時好多機會。我覺得香港好識發光嘅城市，銅鑼灣你真係所謂五光十色啊！即係近時我就好彩可以利用到嗰段時間啦。好多人去到街拍戲就好煩惱噶啦，即係好似佢。嗰度擺隻12K，嗰度擺嗰時舊思想係咁樣嘅。咁但係當我個年代，突然間菲林可以有500度啊，跟住我再叫加衝就變咗800度啊。其實你眼睇嘢已經全部喺度，咁變咗整個環境係你唔需要用好多，裏面有種 energy 喺度。嗰時我都算係新攝影師，1980幾年，我仲係靚仔，我仲心諗點可以同班老前輩好出名嘅攝影師點樣打低佢哋啦？咁就異軍突起，手提啊，搖點解成日藍啊、紅啊、silver 啊，咁變咗嗰時就用呢個方法去突圍咯。因為你一定有個鬥心，你出嚟做攝影師梗係最勁嗰個啦，我梗係打低呢啲舊有嘅嘢啦。即係我做導演，我梗係拍好新潮嘅嘢啦。即係唔係點打低啲舊有嘅導演啊？即係我就用呢個方法啦。即係所以而家好多人話啊，劉強嘅大導演，千祈唔好講，我叫做 Kindergarten Director， 幼稚園導演。我要咁樣去 refresh 自己，你唔可以好勁啊，拍過好多戲，哇，拍過咁多戲。你就喺度固步自封，咁變咗我暫時仲可以維持咁呢個心態，我都想繼續維持落去。如果個個都係咁，我就冇劉偉強啦。我覺得我幸運嘅，佢哋唔喺樹，我咪做埋一份嘢咯。因為近時我哋拍戲環境係真係唔係拍戲環境嚟，啲人我感覺唔係拍戲嘅，赤裸上身啊！爛仔咁樣啊，喺現場食煙啊，出口爛舌啊，嗰時反而係我覺得冇拍戲嘅氣氛。咁所以點解我要做攝影師之後，我要努力做導演，我要 control 晒所有呢啲環境。由我做導演，我叫做環保小先鋒啊嘛，唔准人食煙。因為人哋借景，喂，你借呢個景，個個擔煙，我唔知點解咁中意食煙啲人。近時我師傅都係擔住煙拍戲啊，我最難受。你話真係咁多人睇，我就希望起碼有規有矩先啦。如果借啲酒店，你撞花晒人啲嘢，即係製片人要賠，好慘。所以我立咗好多規矩嘅。我可能好多人憎我，自己就咁樣，我就要咁樣。你唔想咁，拜拜。我哋近時有句電影嘅，係經過蝗蟲經過，你搞到啲人啲景亂晒大陸，咁變咗呢個係好唔好影響我哋電影嗰個聲譽。我冇擔心過，而家最流行就 AI 代替電影啦，我都玩緊 AI， 你咪當係一個工具咯。同埋你最大嘅我哋電影嘅好處就係，你就係講串流啊，睇4寸芒啦。你最多睇 Netflix 喺肯定冇呢度咁大啦，即係可能4、5寸電視已經好犀利。但係當你買飛入場，坐低熄燈 projector 放嘢出嚟，你嘅感覺係好 magic 嘅。呢個係我好細個讀小學，我已經開始睇戲。睇戲嗰時我哋好彩有啲大戲院，咩超等啊咁樣。
當你坐喺戲院度熄燈放映，近時啲銀幕好大嘅，我唔知點解銀幕咁細啊！嗰啲光影反射出嚟，你會接收到好多嘢。點解近時嘅戲觀眾可以喺電影院喊啊？許冠文戲笑到我碌地啊！即係我希望有翻呢啲咁嘅嘢，當然係要導演好努力去拍真係好嘅嘢，觀眾唔會走，因為而家觀眾點解會睇說明我哋戲唔得啊？我啲戲得就得㗎啦，即係無間道嗰時啲好多人話電影死㗎啦。嗰時2000年，有好多導演話黃昏工業啦，所以點解成日話好憎人啲話電影死啦？我哋由細都話電影死啦，80幾年啦電影冇啦，咁幾廿年我哋仲喺度啊！我哋有信心先，你冇安全，你做電影就做電影，我唔通你叫我去翻下耕田？我1990幾年，全香港得4部，我哋咪捱過咗，到而家90年代有啲爆款電影，你最近好多爆款啦，《野王》啊，《破地獄》啊，都係好成績啊！你好片觀眾去睇㗎，每套過億講緊過億喎，好犀利嘅喎，呢個數目，咁變咗就大家 patient 啲啦，唔好急啦，冷靜面對啦。